志，鼓起我勇氣，前面去，再創傳奇。從沒有計較是否好天氣，下決心再要逆風飛，又再有勇氣，願趁風再起，萬里飛，皆即勝預期。未怕雪再冷，只想高高飛，共挽手一起再衝刺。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我拭乾眼中淚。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醉。光陰不會往後退，應拋開傷心憶記，願再試高飛的滋味。天空海闊我共你，再領略人生的美，雲外看生生醉。哇！我哋嚟到三亞啦！吸口氣得清新啲嘅。星導師話西南方有籬桃花，唔知會唔會有豔遇咧？有呢支超級防曬太陽油，既可以防曬，仲可以受到一身古銅色嘅肌膚添。同大家一齊去旅行，好開心啊！阿神，哇！你呢個表情好可啊，我忍唔住影咗落嚟，你唔介意㗎嗬？我有影，我有影。我哋有影。好好啊，一齊一齊。我諗我哋要分兩個的士去酒店。我哋酒店嗰度有免費穿梭巴士，我 book 好咗㗎啦。好有 panic 喎！我成日飛啊嘛，人哋話晒都係機師，飛三亞，都我哋去旺角啊。切，咁我哋阿 B 啊，第時屆飛機師啦，一定唔會輸蝕嘅。行啦，你帶我哋啊！哦，隨便。喂，做咩啊？仲唔趁呢個時候獻殷勤？咩啊？過去啊！對唔住啊，大佬，做咩啊你？我幫你拎行李啊。唔使啦，又唔係好重。唔緊要啦，等我嚟啊。Isaac 啊，可唔可以幫我睇下頭先啲相啊？哦，可以啊。好靚喎！睇睇後邊嗰張。哇，好靚喎！哇，呢度真係好靚啊！今次真係冇嚟錯啊！我有預感今次嘅 trip 一定好好玩嘅。風景啊，仲好好添。嗰幾個人背影咁熟嘅？哇，佢哋三個啊！我以為真係行到花運。做咩？而家我哋三個好失禮你哋咩？係咯。失禮就唔失禮，不過冇乜景氣咯。係咧，點解你哋會喺度嘅？你估下，我哋專登 stay behind 要啱 roster 啊！有得玩，點可以唔預埋我哋啊？係，咁大家一齊玩最開心啦！好啦，咁我哋嚟個 poolside party，OK？殺佢嘅血！搞錯啊！多滴血咋？邊個救我啊？唔係邊個耳仔啊？寄生如何新娘，好怪我冷酷無情啊！山長水遠嚟到三亞玩三國殺，真係成班傻瓜嚟㗎！唉，男人係咁噶啦，好聽啲嗰句，但係唔同；難聽啲嗰句，腦囟都未生埋啊！唉，話晒都係專業人士啊，竟然真係令人失望啊！唉，
飛機師唔俾游水啊嘛？起游水！我嘅女神啊！我真係識發光嘅喎。青春，真係我係青春。唔准望，喂，你哋咁樣望住人，因為我着翻衫啦。未見過靚女着泳衣咩？大驚小怪。係咯，你哋日日都見到三位靚女噶咯。咪係？飲水啊！公主，大佬出嚟啦！又唔係沖涼，做咩搭住條毛巾啊？新聞原來身形咁好㗎，平時包到咁實，睇唔出喎。哇！大佬真人不露相喎！喂，作死你啊！眼咁睇住我大佬。哇！咩啫？喂，頭先佢都有望喎，做乜打我啊？我哋手足呢個人，我愛人，對時，不如咧，你都做埋我哋兄弟啊！你變態㗎，想搏懵？你冇事啊嘛？我唔識游水㗎。阿神，唔好意思，你部相機冇事啊嘛？我唔怕，我呢部3防相機嚟嘅，落水影都冇事嘅，夠嘢嘅。睇下注視先啦。哦，係點啊？你冇事啊嘛 ？Sorry 啊。你做乜偷影我？原來你揸分㗎？你做咩出咗嚟嘅？我冇，我驚你唔知去咗邊，所以係咯。頭先我見到個畫面好靚，所以我忍唔住影咗你幾張相，你唔介意㗎嗬？我想睇下。好啊。嗱。不如我幫你撳啊！影得靚唔靚啊？咁你覺得你自己影緊嗰個係邊個啊？當我冇問過啊！我想喺度坐一陣，你返入去先。Memories never die, and faces just can't lie. People they change as time goes by. Valentine's and Christmas Eve, time just seems to fly. People they change as time goes by. We could get old with memories of gold, sitting in a rocking chair. 你肯定自己見到嗰個係我，咁我係夏晨定蘇怡啊？
阿神，其實我阿石，原來你哋兩個都喺度，大家都肚餓啦，想一齊食飯，爭你哋兩個咋？咁行啦。阿石，一齊行咯。好啊，行啦。點解咁耐嘅？佢哋去晒邊呢？咁悶，不如考下你哋 IQ 題咯。有咩馬係唔可以騎啊？羅馬。正確。咁有咩牛係唔識得耕田啊？火牛咯。啱。其實你有冇啲深少少嘅咧？咁得戚。好，聽住啦。A、B、C、D、E、F 一齊去旅行 ，B 日最遲 ，E 日早過 F，D 到嘅時候發覺 A 已經到咗咯喎 ，C 日仲未到。咁你哋講唔講得出 A、B、C、D、E、F 佢哋嘅到達先後次序係咩？唔識答。唔緊要啦，咁問個簡單啲嘅，你哋兩個係點識㗎？因為我好似 Ice 過咗身嘅阿嫂，佢見到我嘅時候，以為見鬼。Ice， 乜原來你咁細膽嘅咩？我自己都估唔到，原來呢個世界上會有人同我自己咁似樣，但係真係好似到分唔清究竟我係夏神定係蘇怡。吓？乜真係咁似嘅咩 ？Ice， 有冇想睇下？咁八卦做咩啊？有相都唔俾你睇啦。其實唔使睇相啦，睇我咪得咯。我睇過蘇怡幅畫，我以為我望緊自己。哎呀，你越講越想睇啊！不如去揾下佢哋去咗邊仲好啦，好嘛？可能頭先我聽錯，唔係喺度等啩，等我睇下啦。其實呢度啲風景都幾靚咯，我影張相先。我可唔可以睇下頭先啲相啊？可以啊，嚟。我可唔可以 delete 晒啲相啊？點解啊？你嬲我偷影你啊？喺你眼中，相入面嘅人係蘇怡，咁留住啲相都冇意思啦。夏神，夏神，夏神，就算你 delete 晒啲相，喺我眼中嘅你係夏神。你遲啲就會明白。你唔講我真係唔明。我覺得暫時未有時候。大佬，租時嘅所有搞錯咗啦，帶咗你哋過嚟呢度，而家全世界喺嗰邊餐廳等緊你哋啊！咁我哋快啲過去啊！食飽飯不如翻房瞓個靚覺仲好啦，打排就咁攰，咪係。阿石，我哋一雪前恥。點解係一雪前恥咧？係咪因為輸咗3個賽個關係，要喺呢個排球場度攞翻啲自尊心咧？排球係我同二號強項，我哋參加校隊嘅。咩話？你哋竟然係同屆？誒，我同佢唔同校嘅，同埋佢至少早我10屆畢業。咁啊，橫掂悶悶地，不如出身汗啦，好嘛？我同二號一組啊！喂，咪住先，我點解同佢一組？
咁你讀劇的㗎嘛？咁你就同易峰代表機師隊，姚浩石強就代表維修隊啦，啱啱好啊！其實我又唔係好介意你過埋去3個隊1個嘅喎。咁一係我落場咯。咁又唔好，同你一組咪一組咯。大佬，你做裁判。加油，機師隊！加油！加油！加油！好勁啊！手指咬出唔咬入，咩事啊？黐線！我做咩要同你 give me five？ 嚇？俾鬼問！男人小氣起上嚟真係不可理喻啊！我過去睇下。阿神，男人嘅事男人解決啦。講好咗呢套衫啊，又同阿 B 餞行㗎，應該開開心心咁送佢考劇爹。做乜嘢咁小氣啊？做男人咁冇氣量點得㗎？好心你就大方啲啦，阿 Rock。阿 Rock， 鬧完之後冇好翻啲啊？對唔住啊，叫你扮我，等我鬧自己。唉，人心肉做，冇話你啊，連我個心都有啲硬長住，好唔舒服。唔舒服就係睇醫生啦。呢邊係維修組，翻去你機師組啦。如果你係怪我頭先贏一場比賽嘅話，我覺得唔需要同你講對唔住，全力以赴先係尊重你哋。你同 Isaac 好 friend 咩 ？Give me five。頭先好似有人仲鬧緊自己小氣㗎。哇，偷聽咁冇品㗎！你講到咁大聲啊，我嗰邊已經聽到啦。阿 B， 我哋明白你想出人頭地，但係我哋接唔接受都係另一回事。我都諗住得嘅，但係原來一啲都唔容易。仲話係好兄弟，其實一啲都唔了解我。阿 B 哥，你咩都唔同我哋講，我哋點了解你啊？我話中意飛機啫，但我幾時話中意揸飛機啊？咁做咩要考劇爹啊？為咗我老豆，我老豆係地盤出身，佢唔想我學佢咁樣做辛苦工。點知我又唔生性，唔聽佢話，走咗去做維修嘢。如果佢鬧我唔長進嘅話，我都可以同佢撐到行。但佢低聲下氣，點都想我試下，我拒絕唔到。哦，原來係袁阿爸嘅心願。除咗為咗老豆，我都想證明下自己嘅實力。係啫，你最中意嘅始終都係維修。你為咗你阿爸放棄理想，好痛苦喎。我講過話要犧牲咩？咁即係咩意思啊？意思即係我完成晒所有劇德嘅課程，證明我可以做飛機師嘅時候，我就會翻返嚟你哋身邊，繼續做維修。我嘅理想始終都係做工程師。原來你冇離棄過我哋，好兄弟啊！好兄弟，唔使咁激動啊嘛！大佬知道啊，一定好開心。唉，講到尾咪又係唔捨得大佬。大佬口硬心軟㗎咋，最幫得手嗰個咪係你。你係咪擔心大佬心裏邊有第二個啊？咩啊？明眼人都睇到啊，你中意大佬啦。就有啲人睇唔到咧。呢啲叫當局者迷。鬼咩？成日好聲聲都話兄弟喎，大佬就連自己係女人啊！大佬淨係對住我哋先係咁嘅啫。阿 B 哥，好女仔咧係好多人爭嘅，同埋你都唔會輸事啦，一於同 Isaac 拗手瓜。幾大就幾大，燒賣就燒賣，我哋實撐你㗎。多謝，我撐硬你啊！好嘢！等我嚟，等我嚟。阿石，一個游水咁正局啊！唔怪得知一早唔見咗你啦。哇！一個人霸晒個泳池，不知幾過癮。Josie，不如我教你游水啊！唔係啦，你琴日整到人哋跌落水，仲眼光光睇住人哋浸親啊！你仲想教人？都係揾 Isaac 教啦，點樣都係 Josie 嘅救命恩人嚟㗎嘛。其實我教人游水只有一種嘅，就係抌佢落水，由佢自生自滅。咁殘忍？我細個都係咁學嘅喎。我游水先。咁我游水啦！嚟
住你哋玩都有咁開心啦。我初初都驚你同我哋唔熟會玩得唔開心，不過見你而家咁開心，我都放心啲。見到 Isaac 最開心。我亂講啲乜嘢啊？我話 Isaac 份人好好，同佢做朋友好開心。哇！你游水都游得幾快嘅喎，你都唔弱啊？其實我由細到大到而家游水都係輸俾人多，不過我閉氣 OK。你肺活量好大，還可以。哇！偷寶！男人同男人嘅決鬥，係男人嘅就唔好阻住佢哋。做咩唔見咗阿 B 同拉食佢哋嘅？喺嗰度，佢哋玩鬥閉氣。做咩玩埋啲咁嘅嘢啊？哇！我認輸啊！阿 B 咧？唔係咁犀利啊嘛！喂，出事啊喂！大佬，大家唔使咁擔心。阿 B 佢飲咗幾啖水，不過而家嘔翻出嚟，我諗佢唞陣冇事啦。咁唔好再休息啦，我出去先嚇。大佬，我哋有啲嘢同你講。Isaac，你去邊啊？我跌咗條手繩，要去沙灘嗰邊揾翻啊！我陪你啊！唔使，我自己去得噶啦。兩個人揾，快啲揾到啊嘛！真係唔使，我自己去得噶啦。條手繩好重要㗎。得噶啦 ，OK。大佬，我哋咪嚇親你啊！我唔忍心見到阿 B 佢囉囉攣，佢唔敢同你講，我咪同你講咯。一時間係好難接受嘅。你先話如何暗戀我啊？我真係識過你睇啊！呢個可能性係-100%。其實大佬你對阿 B 係點嘅啫？馬佬唔識講嘢，有怪莫怪啊！喂呀，你咁講，大佬點答你啫？咁係啊嘛，阿 B 又冇咁靚仔，但係勝在對呢條心。係啊，每次你有事嘅時候，最緊張嗰個係佢，最熱心嗰個都係佢。佢對你專心一意，呢啲男人喺邊度揾啊？我想一個人靜下。你哋一直叫我做大佬，令我忽略咗一樣好緊要嘅嘢。我真係以為自己係大佬，一直守護住你哋，但其實係你哋守護住我。尤其是你阿 B， 無論發生咩事嘅時候，你係最撐我嘅，所以我真係好感激你。不過愛情就好似雪一樣，佢好靚，但可惜用得好快。但係友情就好似泥土一樣，孕育住啲種子，將佢變成一棵樹，甚至一個森林。幾千年、
幾萬年都唔會變。阿 B， 你對我嚟講就好似泥土一樣咁重要。我希望我哋永遠都係好兄弟。你有冇見到 Isaac 啊？好似話跌咗條手繩，去咗沙灘揾緊。但係唔該。你冇事啊嘛？條繩啊！咩條繩啊？Isaac 話條繩好重要㗎，幫我俾佢啊！我送你去醫院先啦。我話俾 Isaac 知啊，房有藥，我扶你翻去啊！食咗啲藥有冇好翻啲啊？好翻好多啦，唔該晒你啊！原來你有哮喘嘅，唔怪得知要食咁多藥啦。其實唔係哮喘，我個肺一直都唔係咁好噶。不如我同你返房休息下先啦。我想喺度坐下。頭先你話唔想Isaac知道，點解嘅？我唔想佢知我病。你中意咗佢啊？你係因為佢所以先嚟呢度？我想爭取多啲同佢相處嘅機會。其實你同 Apple 咁好 ，Apple 又同 Sam 哥咁熟，點解你唔叫佢哋幫你嘅？我想憑我自己嘅努力，等到 Isaac 留意到我。咁萬一佢留意唔到你呢？繼續爭取咯，直至到佢留意到我為止。無論結果係點，你都會爭取到底，直至到最後一刻。你自己俾佢啊，佢一定會好開心㗎。我差啲唔記得咗添，但可惜啊，我聽日就要走啦。你聽日就要走？
Apple 呢幾日係咁打俾我，佢話如果我再唔翻去嘅話，佢就飛過嚟揾我。啲講，我哋一齊攞機票陪你啊嘛。咁屋企有事啊嘛，你哋玩得開心啲啊！屋企村屋有事定 Jayden 有事啊？總之唔關你哋事啦。大佬啊，你哋走咗之後咧，我哋大家都會好寂寞㗎。點會啫？有我哋3個陪你啊嘛！點解翻香港唔係你哋3個咧？阿 B， 係。我翻咗香港之後，就由你嚟照顧大家。放心啦，就算你唔講，我都會做。Josie， 你唔係有嘢要俾 Isaac 咩 ？Isaac 啊？我幫你揾翻你條手繩啊！你邊度揾翻㗎？沙灘咯。我去過沙灘揾過，點解我揾唔到嘅？可能你冇我揾得咁仔細啩。Anyway，thank you。出發。冇唔舒服㗎嘛？好開心就真。要提早翻去都開心。有你陪我啊嘛。係咧，你知唔知點解我會迷上咗咖啡咧？因為你中意飲咖啡。咁我點解中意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咖啡嗰陣好香好濃嘅咖啡味，仲記得嗰陣時喺醫院，每次一打開嘅時候，嗰種香氣咧就冚晒醫院嗰啲消毒藥水味，令我覺得自己唔再喺醫院咁。自細咧，我同屋企人就喺台灣度住，由細到大我身體都係唔好，根本就返唔到學。初頭嗰陣時咧，都有啲同學仔嚟探下我㗎，後嚟佢哋都冇嚟咯。咁啊係嘅。邊有人中意同藥煲做朋友啊？所以咧，我就珍惜朋友噶。以前係得 Apple 一個，而家我有埋你啦。你會唔會中意同我做朋友噶？Apple 咧成日都笑我嘅，講嘢好直，會嚇親人，好似你而家咁樣嚇到啊！但我個人就係咁噶啦，講嘢都唔識轉彎抹角嘅，有咩就講乜。因為我有時喺度諗，如果我唔講嘅話，遲啲唔知仲有冇機會講。你突然間講埋啲咁嘅嘢，我唔知點反應喎。生生死死嘅嘢，我睇得好開噶啦。我身體唔好，呢個係一個事實。逃避只會令我更加細膽。人哋做每一樣嘢就可以循序漸進，但我冇咁多時間，但有太多嘢又想做喎。咁你有咩想做啊？我想學會獨立，病痛多，成日都有人照顧，所以我同自己講，我要學會獨立。喺香港生活呢段日子，我覺得我自己已經學識啦。咁仲有呢？仲有2個願望，而其中一個呢，就係開一間屬於自己嘅咖啡店，每日呢都見到唔同嘅人特登嚟我嘅咖啡店飲我沖嘅咖啡。見到佢哋好開心嘅笑容，就係我最大嘅滿足感啦。而第2個願望呢，你唔好笑我喎，我真係好想試下真真正正去愛一個人，由暗戀去表白、拍拖、結婚、生 BB， 每一個階段我真係好想經歷下。其他女仔可以慢慢等，
但我冇咁多時間，所以咧我就同自己講，喬祖師你要厚面皮啲，要主動啲，積極啲。唔知係咪嗰日講得多添，有啲攰。心啊，我可唔可以借你膊頭挨下？心啊，多謝你啊，多謝你 share 我嘅感覺啊！又要 stand by 啦！啲天氣真係反常啊，影響晒啲航班，搞到成delay。delay 唔好咩？上次有機要維修，益咗你哋可以喺高雄 stay 一晚，我喺其中食海鮮喎。我第一次食咁多海鮮啦，翻到你搞到皮膚敏感晒。可惜啊，唔齊人啦！如果有埋 Sam 哥一齊去就好啦。Sam 哥都好少出高雄，咁難得嘅一次飛，又咁難得可以留一晚嘅嚇，但係佢都係唔出機場喎。可能佢嫌你太嘈，怕咗你哋啊！哦，梗係唔係啦！你冇消息咁靈通㗎啦，嗰邊關 staff 咧話咧有人漏低咗份結婚賀禮，咁 Sam 哥咧就幫佢攞翻啦。跟住仲有人見到 Sam 哥好緊張咁跑咗出機場啊！唔知啊，不過第日見到 Sam 哥春風滿面咁啦。Sam 哥春風滿面個樣真係好難想像喎。咪精神爽利，開心晒，笑晒乜樣啦！咁究竟嗰份禮物係邊個咧？Sam 哥咁緊張嘅？咪 holiday 咯。係 ，hello，hello。點解今日架 lift 咁靜，咁冇人講嘢？係咪個個都講緊我兩個壞話啊？佢哋講緊去高雄，係咩？哦，係喎，上次，誒，高雄好玩啊 ，thank you， 真係唔該晒你，我下次會再去。下次試下去旗津啦，啲海鮮唔錯。哦 ，OK， 上次冇機會去添，試翻下。大家好，歡迎大家加入 Skylight 嘅 Cadet Program， 我係呢個 program 嘅總監 Samuel Tong。我係 Tony Ching， 之前好多同學已經參加過 Pre-Pilot Program， 所以水準都平均。我哋會將你哋 group 埋同一班，方便佢哋交手。喺 PPP 嘅同學應該大家都識啦，但係有其他嘅新同學，我想你哋互相了解下。不如尖尖，你開始自我介紹下。我叫詹子倫，大家叫我尖尖得啦。飛魚王子啊嘛！飛魚要真正飛上天，仲要靠大家一齊努力。多謝。我叫翁少雄 Hero， 細個就中意飛機，所以立志成為一個出色嘅飛機師。請大家多多指教。PPP MVP。喂，你淨係得佢多，我冇到啊！我係明日夢阿 Win。PPP 女 MVP。好啦，到我啦！我係 Holiday 何年希，大家好啊！ Wow, keep it simple, stupid。我係 Kevin， 小心開你哋四引擎傳開你死無葬身之地啊！係唔該，黃崇約。大家好，我係安爾泰 Teddy， 我本身係一個飛機維修員。維修員一定對飛機好有認識。咁咪好，開互補長短啊嘛。使唔使啊？有其實 Hero 講得好啱，我想大家記住，其實踢 program 比 PPP 困難好多，但係佢唔似其他公開試要踢走其他人，自己先可以上位。所以我希望大家做到互補長短，互相幫忙，到最後大家一齊畢業。OK？ 係 Mr. Tom。Sorry， 呢度係 Cadet Program， 我想大家改口叫我做 Captain Tom。係 Captain Tom。Thank you。今日係 Ground School 嘅第一日啊 ，Tony。有啲咩可以同佢熱下身？熱身就問啊 Golden Rules No. 1啦 ，Head up。咁快脆 ？OK， 你講。好啊，我試下啦。咁呢個 rules 咧就係指喺飛行途中咧，起碼應該有一位機師望住窗外嘅情況。可唔可以再 elaborate 一下？
就係因為有 autopilot， 好容易令飛機師咧直情集中喺眼前嘅 flight instrument， 忽略咗窗外嘅情況。Hi。哦，Hi， 又係你？又係你？返學啊？上堂啊？係啊。你唔係禮貌上都應該問下我去邊啊 OK， 唔使問啦，你都係去 dispatch 攞油，跟住飛台中㗎啦。咁清楚我行蹤，唔通你 check 個 roster？ 今日阿 Sam 負責做你嘅 training captain line check， 負責 check 你啊嘛。係喎，啊你都幾清楚呢啲嘢㗎？全班都知㗎，佢唔使飛啊嘛今日。係啦，唔記得問你添，上次你去台灣啊 Daisy 有份有冇玩？嗰個 trip 真係好得意啦！我係去飲嘅，但係竟然大懵到咧賴低咗份禮物喺機場喎。因為 Sam 就幫我 keep 咗份禮物喺機場，跟住我又好趕咁走去攞，點知喺途中咧就撞咗車。咁你冇事啊？哦，我冇事，擦傷少少啫。但係 Sam 都以為我有事，所以佢又走去醫院睇我。你收尾冇事，我哋就跟住咧冇㗎啦。仲有咩啊？Good afternoon, Captain Koo. Hi. Hello, Jaden. Hi, Jaden. Hi. 我哋睇呢個3攞呢個報告。你做 roster 咩？哦 ，Jaden， 因為今日台灣天氣唔好，所以飛台中嗰班機 cancel 咗。咁而家 Sam training captain 嘅 line check 改咗飛高雄嗰班機做。係啊，當年係我 check 嘅。哦，咁即係你 check 佢，佢 check 我啊？有冇問題啊？有。嚇？我驚阿 Captain Tong 咧 check 唔到我啲錯處，咁啊唔知點交差啦。OK。哦，同3位 Captain 同機，好大壓力啊！後悔都遲啦。不過咧係好難得嘅機會嚟嘅，俾啲心機。你做翻你平時做嘅嘢就得㗎啦，唔好緊張啦。去到公車飲嘢。多謝 Sam 哥。睇嚟 Captain Tong 喺台灣好開心。其實高雄對於我嚟講係一個非常之特別嘅地方嚟，有好多嘢喺嗰度解決咗。我覺得有啲嘢應該再翻去行下回味下。如明緣10秒以內，我想你才如若忘掉你呼吸不再，如突然害怕。